陰公啦，又蝕本，日日有人識，仲有人趁街坊價，我鋪頭咪慈善機構啊！朱姐，整碗渣渣，照做私數，下次一齊結。肥仔蟲，你已經蝕咗我28桶水，次次都話下次食幾時，係後年買約啊！朱姐，你心地善良，菩薩心腸，唔爭我呢個紅燈取啦，食就幾會父親㗎。靚兒係你做街坊路㗎。好啦，算啦，肥仔葱，你睇下你大壞頭，我今月又係老公婆善良，又接本係你啊，肥大。朱姐，我再聽你咁講，紅豆皮攬血一齊結數。我都係一樣。火小姐之間長嘆，我做咗30年糖水，從來唔賺街坊黑心錢，而家日日蝕轉，日日俾親優惠，仲有人話過孤寒，弊夠唔做啦。真係小家小氣，做生意邊有唔輸少數？真係越老越計較。呢個錢要賺，不少街唔少數。各位大姐，你心地善良冇錯，但做生意一定要明碼標價，公私分明。心願唔係錯，但冇規就冇長久生意。係啊，朱姐，我幫你整標份化價目標，街坊有價清清楚楚，對住烏龍式一張。各位街坊，我以前日日有蝕張知錯啦，以後我日日嚟幫手打工抵制，做人要講誠信。估唔到規矩一立，互惠傳銷，生意仲好過意失馬，焉知非佛。各位街坊，呢就經營，規法競優，文明消費。李主講得啱，朱姐心遠愛公營啫。朱姐，今日呢碗腿正。永慶坊啲街坊真係有人情味，夠戾氣。我以後俾多啲心機，做多啲好糖水，